咧就係神奇嘅魔法棒。呢個魔法棒咧就好有趣嘅，大家都有啊嗬。呢個魔法棒我睇下。你有嘅魔法棒咧，樂隊就淨係望住呢個魔法棒嘅啫。而家將個魔法棒咧交俾你。你而家有魔法棒啦，咁我哋就學下點樣用個魔法棒啦。首先個魔法棒咧，我哋要向下面一，然後去你嘅左手邊，係你嘅左邊，唔係我嘅左邊啊，你嘅左邊喺嗰度。二，OK， 三就係你嘅右邊，三係嗰邊，你哋嘅三係嗰度，我嘅三係呢邊。然後四，我哋翻上去天花板。咁然後我哋就係將呢個四個動作咧黐埋佢，咁就即係1、2、3、4。OK 啦。有魔法棒嘅在場咁多位，我哋都一齊試下。舉高你嘅魔法棒，我哋將個魔法棒一齊向下面1，左邊2。你嘅右邊3，然後翻天花板4。我哋就係將呢個動作咧連續地做，但係咧你唔好時快時慢喎。你記得你嘅魔法棒咧係樂隊睇住㗎。如果你係咁樣嘅，冇辦法啦，我哋嘅樂隊唯有跟住你啦。但係我中意一快嘅，冇辦法，佢都要跟住你嘅。咁所以你嘅魔法棒咧就要好小心地運用佢啦。我哋一齊嚟試一個咯喎，預備開始嚟1、2、3、4。下面、左邊、右邊、上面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啦，當你熟悉咗呢個速度之後咧，我就比較百厭嘅。我哋而家嚟個快嘅，試一個咯。預備1、2、3，開始。下面、左邊、右邊、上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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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面、左邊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啲係值得讚嘅觀眾，少少嘅鼓勵我哋一定要有嘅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你學識咗指揮啦。你仲緊張過我？唔使緊張嘅，指揮係一定會做錯嘢㗎。有時候我哋係喺呢個過程去成長嘅。大家都唔需要怕做錯，我哋都錯咗好多次。我哋一路錯住成長嘅。有邊位係朋友係冇錯過嘅？我冇，我同大家一齊試錯嘅今日，唔使擔心，我哋陣間一齊咧高舉個魔法棒。我哋跟住音樂慢慢試下，下面、左邊、右邊、上面呢個口訣咧送我俾大家，加埋魔法棒。我哋而家嚟試一試啦。好，我哋鞠多個躬。好啦，希頓指揮嘅舞台嚟啦。好啦，首先咧你哋要去邊間？因為咧你就係指揮。咁我哋咧首先就要將個魔法棒舉高。舉高，係，我哋舉得唔舉高第一次，放低，跟住舉高，咁佢哋就睇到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用，好啦，你指揮我哋要做嘅就係俾4下，得啦，記得個次序好，係1、2、3、4，不過要大啲，佢哋會睇唔到，即係咁，1、2、3、4就可以開始啦。OK， 咁我將個舞台交俾你哋，指揮喺呢度啊，咁多位，咁就睇清楚咯。好，觀眾我哋俾掌聲希頓指揮先。2、3、4。
好收住啦，我哋仲有嘢要做㗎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咪背住個觀眾嘅，我哋要嚟個華麗轉身，唔華麗，你睇我華麗啲，好華麗。跟住我哋就要鞠躬，多謝。好，好啦，我哋啱啱有一個小指揮嚟咗啦，有冇第二個小指揮想試下？我同你一齊試啊！